各位益友好啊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少少有關社福嘅嘢嘅，就係占數字啦。咁占數字咧喺現實情況下都用途幾廣泛嘅喎。例如我哋去做房產嘅買賣，咁到底呢棟樓我哋可以用幾多錢成交咧？咁樣又或者係公司抽獎，到底邊個 number 會中咧？甚至乎我哋去買馬，到底呢一個場次嘅幾號碼會贏咧，都可以占得到嘅。如果你叻嘅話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有兩個案例分享啦，就同占數字有關嘅。喺正式分享案例之前咧，我哋首先粗略講一下占數字大概嘅玩法係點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可以用干支取數，亦即係太元數啦。喺太元數嘅範疇咧，甲乙子午係9，乙庚丑未係8，丙申壬申係7，丁壬卯酉係6。戊癸辰戌係5，巳亥就係4嘅。第二種咧就係根據五行嚟到去取數嘅。五行取數有邊啲咧？水係1，火係2，木係3，金係4，土係5嘅。咁當然啦，唔同派系唔同人亦都有唔同嘅取數方法嘅，係千變萬化。咁但係如果新手嚟講咧，我會建議從干支取數或者五行取數入手嘅，尤其是五行取數咧，應驗率係幾高噶噃。當我哋界定咗干支同埋五行所代表嘅數字之後咧，具體嚟講要用邊一個爻或者邊一啲爻嚟到去取數咧？第一種方法咧就係用六親啦。例如，如果我哋淨係睇錢嘅話，咁當然係用財爻去判斷啦。但係如果我哋係投資項目嘅話，我哋係擁有一啲嘢，或者我哋係放出咗投放咗一啲嘢，咁就係用孫爻啦，因為係我哋用嚟生錢嘅工具啊嘛。又或者係官嘅話係邊啲咧？我哋去同人去講數。去談判，咁喺呢一單生意，我哋能夠可以講到幾多嘢翻嚟咧？就可能需要用到官啦咁樣。視乎當時嘅實際情況，我哋就可以根據六親去進行唔同嘅判斷，再進行呢一個加減。例如興咧係用嚟劫財噶嘛，係用嚟同你平分資源或者去攞你資源噶嘛，咁可能就要再進行加減啦。又或者有啲情況下仲需要用到呢個嘅旺相憂囚啦。旺相嘅話就個金額就乘以2啦，憂嘅話咧就照樣係用翻嗰一個數字啦，囚死嘅話就去減啦。咁但係對於新手嚟講咧，咁樣太複雜啦，咁所以我會建議咧先由細辛加上五行取數呢方面入手嘅。細辛咧我哋之前講過噶啦，就係咧喺一個卦入面，卦主嘅着眼點最關心嘅嗰樣嘢，咁所以用細辛加上五行咧，目前為止我認為。對於新手嚟講，應驗率係最高嘅方法。以下咧就會分享兩個同細辛加上五行取數有關嘅卦例嘅。第一個卦例咧，卦主就問啊，當晚酉時至到戌時呢段時間入面咧，佢嘅兼職能夠完成到幾多訂單？咁爻卦得出嚟就係雷水解變坤為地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啦，應爻生金係細辛，應爻為結果。細辛就係呢個卦入面卦主所關注嘅點，取辛金進行取數，金係4字，咁我哋視乎翻佢平時嘅訂單情況啦，可能係4啦，可能係40，亦都可能係400啦，係咪？咁總之一定係4字頭噶啦，而最後卦主反饋翻當晚咧係完成到4單嘅。第二個卦例咧，卦主就問啦，佢有個親戚咧就有事外出唔喺屋企，於是乎咧就拜託卦主去佢屋企做一啲嘢嘅，事先就已經放低咗酬金喺親戚屋企啦。咁然之後卦主咧，佢喺出門之前咧就占咗一卦，就占下到底呢個親戚準備咗嘅實際金額係幾多咯。爻卦得出地雷復變火雷噬嗑，我哋可以清楚見到啦，細辛卦身都係子水啦，即係細爻嘅子水朱雀財，朱雀亦都係有呢一個嘅急速啦，短期得到嘅錢嘅呢一個意思，突如其來嘅財。然後咧，子水又臨月令喎，喺1個月入面咧，子水係最大嘅，然之後子丑合，咁所以咧即係同呢個日神子丑合啦咁樣，所以各方面都指向咗我哋應該用子水財嚟到取數嘅。但係亦都有個問題，就係到底呢個元武亥水財應唔應該納入取數範圍咧？如果我哋淨係考慮子水，咁水係1啦，咁可能係100，亦都可能係1000啦，係咪？因為冇理由係10蚊咁少噶嘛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考慮埋亥水咯，咁就係加多1上去，咁就係2字頭啦，可能200，亦都可能係2000。咁到底最後結果係1定係2咧？
事主最後就反饋翻係100嘅，呢一個酬金係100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淨係考慮止水就得㗎啦。喺呢一個案例當中，呢個害水其實係一個 fake 位嚟嘅，係呃咗我哋嘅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，對用文王卦去占數字都有一個初步嘅認識、初步嘅理解啦。而再深入嘅嘢就交俾大家各自去進行研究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請俾個 like、開心 share 同埋喺下面留 comment 討論嘅。未 follow 嘅就麻煩 follow 翻，順便撳個小鈴鐺，咁就可以每次出片第一時間有通知啦。多謝各位。